家好，今日又翻嚟石嶺天橋呢片。今日我去咗咩2樓新開嘅公園嚟玩。我今日係用中文講嘅，因為可以啊。跟埋我細佬一齊玩。我哋去玩啦！我哋而家去一個黃色嘅上滑梯，而家去要等我。今日呢個第一個測試嘅上滑梯，我哋落去啦。Let's go！ 呢個我哋等個細佬落嚟啊！落嚟啊！走啊！細佬 ，go！ 跌咗啊嘛！跌咗喎！着鞋係？你踎低嗰陣時咧，就貼個紙啊，呢啲係呢啲高啲咧，又難頭啊嘛。小天呀！好啦，細佬仲喺下面。準備上啦！嚟啦！呢個上滑梯，一啲上嚟，好多田啊，好似。睇下先。我要克服最驚嘅嘢。呢個唔係幾快，呢個有啲慢咯，因為佢有好多凹凸位，跟住同埋咩咯？我哋去第3個上滑梯就〜你點整咧？唔識整，等一陣啊！我其實諗到點整咧，嚟啦，我哋走。我哋到啦！呢個上滑梯一定唔係俾我玩嘅，但係為咗為大家測試，就玩啦一下。應該冇人啦。呢個一定俾我細佬嘅玩，上次試過玩，好窄啊！劈劈同玩完即刻劈劈，唔得啊！如果你係10幾歲咧，唔好玩。同埋咩？你就唔好玩啦，最好。我一玩完咧，即刻劈劈痛，跟住應該冇上滑梯，俾我揾下先。係啊，冇晒。睇下成個公園得3個上滑梯。下次我應該去一啲大啲地方，同埋咩啊？下次見，拜拜。鍾意睇我呢片就 like and subscribe， 訂閱同埋喜歡，同埋留意一個地方我一定會去嘅話。拜拜，細佬，頭先快唔快啊？快啊，係咪啊？我哋而家去呢一個上滑梯，藍色上滑梯，嚟啦，跟住我上去。